非洲呢個叫做咧果欄街，但係喂一啲果欄都冇喎，淨係見到啲咩古董鋪啊嚇。好似摩羅街咁係嘛？摩羅街多嘢睇啲。多嘢睇啲啊！呢度咧就係澳門雜不楞賣舊貨啊、賣地攤啊嗰啲咁樣，好得意一條街咯。哦，咁有咩吔咧？我都環顧四周都好似見唔到有食嘢嘅鋪頭咁樣。哇！喺咁舊嘅 CD 都有啊，真係。行得攰咧，熱熱地咧，我哋啊不如整碗凍嘅豆腐花。哇！等我試下先，滗落去都唔錯啊。係啊，我覺得唔錯，起碼咧佢咧係咁樣薄滗。薄係滑唔滑啊？滑過我塊面。講個秘密俾你聽，咁你知道咧，我唔係好中意同人握手嘅，亦都好少人咧摸過我隻手仔嘅。原來咧，每個人啊摸完我隻手之後啊，你摸下，哇！阿蘇乜你咁滑㗎？係嘅，仲有啊，全身好滑㗎，仲有啲地方仲滑。不過滑極都幾廿歲啦，當然冇呢碗豆腐花咁滑啦。呢碗豆腐花好正，好正，好正。我仲中意佢啲甜味入邊有少少薑味。係啦，係啊，呢個好正。香港咧成日咧佢做嗰個糖水做得唔好，又要加啲黃糖落去咧，黃糖咧揞住嗰啲豆腐花咧，哇！喺30秒裏頭再食完你一碗豆腐花啦！婆婆好嘢，喂，你啲豆腐花點搞得佢咁正啊？好清甜㗎喎，係啊，好清甜，係啊，做咩有少薑味嘅？哦，我有落少少薑去幫 ，very good。港九新界澳門廣州冇一碗豆腐花及呢一碗豆腐花，婆好嘢。帶我行埋呢啲橫街窄巷咁樣，咁橫街窄巷先有好嘢食嘅呢頭啊！呢條仲唔窄？呢度仲窄？哇！嗰個導演你都算衰咯，自己喳喳聲走嚟鏟碗嘢。牛雜佬，哇！食咩啊？牛雜啊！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牛哥。哇！我第一次見阿牛哥咁大條嘅。你今日有冇面肉啊？哇！牛面肉。有冇骨膜啊？骨膜炎我聽過啫，咩係骨膜啊？腳骨嗰度掛一層嗰啲關節旁邊嗰一層膜咁樣樣。呢個係咩啊？包皮。哇！呢個係包皮啊？嗰個扇骨。咩係扇骨咧？係個肩胛骨㗎嘛。肩胛骨哦。嗰段軟骨嚟。呢個成煲嘢，你自己最中意食邊度咧？最好食啦，整嚿你試一試先啦。好驚啊！哦，硬硬地喎。嗰啲係草味，草啊，嘴唇邊嚟嘅。嘴唇邊啊！我哋好似食魚生咁樣啊，整嚿嘴唇邊嚟食下。哇！好軟滑，有啲膠質好重。嗰個食落去咧，有少少呢個牛脷同呢一個坑腩中間。喂，再篤一樣嘢嚟食下先，你覺得想食咩？牛角嚇？係，好正常喎。逼我食牛鞭啊！好啊。好嘢。喂，究竟牛鞭長頂屋梁？真係鞭牛嗰條鞭咧，定牛嗰條鞭咧？你知唔知咧？你越知道呢樣嘢係乜嘢咧，你就越撈教。冇味，淋爽。係啊。冇味嘅。可以當佢一條好大嘅牛筋。嗯，呢個牛鞭咧係咪好難入味嘅咧？佢逢根都唔上味㗎。我想試埋個牛歡喜啊！牛歡喜係咩啊？應該係牛子公。牛子公啊？有喜，有喜。今日冇。今日冇得歡喜。啊！個女仔話唔制，咁冇得歡喜咯。喂，你仲食啲咩啊？骨膜啊，整少少骨膜。呢個好似好靠得住。呢個骨膜好食喎。整條牛皮先食得啦。佢牛皮，哇！係牛皮薄，買菱角，菱角尖，買馬鞭。好滑啊！你試下。好食喎。好食啊，係嘛？個牛皮咧，
個膠質原咧好犀利，係啊差唔多咧係你咬嗰陣時咧，佢黐住你嗰啲嘴唇咧係係啊要用少少力先至可以。有漿糊咁啊，係啊，有好得意啊！黐住你。牛腳甲，隻腳甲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好留意，好留意。嚟一齊。選腳趾，好有骨膠原啊！阿叔，你幻想自己喺個指甲鉗。我嚿好爽喎，好食噃。你食個包皮嚟睇下。咩牛嘅？除咗牛油，每一樣都可以食。嗰陣皮好好食喎。最嫩香型我哋好滑好滑，切細嚿啲俾我。係。細嚿啊！要俾定個水我，我驚就嘔啊！我覺得我唔係做緊蘇骨啊。好食喎，好食噶嘛？係真係好食喎。係啊。估唔到咁好食喎！係啊誒唔好做啊！真係估唔到，今日咧真係大開眼界，同埋咧其實係一個心理嚟嘅，係。即係我係個心理障礙係多過任何一樣嘢。其實咧一啲都唔難食，真係相當好食添。誒，第日咧我哋再嚟個食 buffet 嚇，哇！呢個直情咧，我覺得係嚟澳門咧大開眼界啊！我冇諗住結婚喎，做咩帶過嚟買雙喜椰子嘅？有椰有子啊！有椰有子嘅大佬啊，真係啊喂，嚟帶我嚟食椰子雪糕。係啊，呢個咧我都已經食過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其實唔知喺邊度買，有朋友咧又係買翻香港請我食嘅。哇，買到！喂，老闆，哇！喺你啲椰子雪糕咧，係將啲椰肉磨碎咗之後揸汁出嚟。榨汁出嚟。哇，係正。試下，好香椰子好味，香係嘛？好香椰子味。自己日日喺度開椰子啊！係啊，開個椰子俾你睇。開個椰子俾我睇啊！啊，好冇？好啊！誒，我都係第一次見人開椰子。比較好快脆喎佢又。不過逼佢嗰個力嚟嘅啫。磨椰絲呢個程序係磨椰絲。佢係磨碎佢就包起佢咯，就揸汁。咁然後揸咗啲新鮮嘅椰汁出嚟咧，就做雪糕。做雪糕。哇！椰子雪糕幾時開始做啊1963年咯。哦，喂，真係呢杯啊，好好食，超級好食，好有椰子味。嗱，由椰子雪糕咧，我突然間咧一立到對面呢度咧，就係咩咧？呢度咧，我食鹹魚嗰陣時候咧，呢度嘅馬友鹹魚啊最好。啲顏色都好，就咁睇都好靚喎。你睇下。係咯。喂，馬友你點知佢靚定唔靚啊？乾身色水夠青，夠青啊！呢啲係屬於少少梅香嗰啲啊。係啊，所以咧就要嚟蒸好過要嚟煎啊！我哋舊時食梅香鹹魚咧，阿媽咧就係鹹魚係襯嘅啫，佢乜都切得唔靚嘅，就係薑絲切得靚。因為點咧？切開一嚿嚿鹹魚咧，佢會切到啲好靚薑絲放喺鹹魚上邊，然後賴啲油，再放啲砂糖，咁咧一蒸完之後咧，嗰個薑絲咧就有油香味咧，又索咗鹹魚味咧，再有啲甜甜地嘅味。我媽咧通常啲鹹魚就呃晒我哋唔識食嘅食咧，佢就加晒啲薑。係啊。喂，如果我哋咧買咗一條翻去咧，咁我哋咧切開佢係咪要浸油啊？啲油啊最好煮滾咗攤凍浸。哦，啲油就唔好生油，係煮滾咗攤翻凍啲油，然後先擺啲鹹魚落去。喂，一條咁要幾多銀啊？有限錢啫，1斤零重100零蚊。100零蚊啊！係啦。哇！你都咪話啊，條鹹魚而家貴過食鮮魚啊，真係啊！好，包條飛啊，包汁飛啊！好，多謝阿蘇。嗱，呢度咧呢一間咧就係我上次咧漏網之魚啊，就係呢度正咧就喺福隆新街嗰度，成條福隆新街咧由頭行到落尾咧都好多食嘢，其中呢一間咧 ，yes， 點解咧？因為咧係有全個澳門、全個港九最靚嘅蝦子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連人哋啲暗格我都知啊！每次嚟到我就話：喂，開呢個櫃桶掃晒，拎晒走。然後咧買完翻去慢慢分俾朋友。幾多蚊話？85蚊，85蚊，氹得唔知大家鬼臉咁開心啦！
你氹我開心仲平，呢碟嘢唔使85蚊，蝦子撈蝦子麵。好香。我有個朋友咧，佢唔識煮嘢嘅，係。咁佢就話：喂，阿蘇，結果咧我試咗你個蝦子咧，佢話我淥咗個麵之後咧，揼啲蝦子上去，啱唔啱啊？使唔使揾個鑊爆啊佢？我話完全唔需要，最靚嘅蝦子咧就係要嚟揼麵，唔好嘥咗嗰啲蝦子味，啱唔啱啊？去邊度揾啲咁靚嘅蝦子咧？喺大陸訂翻嚟嘅，啲淡水河蝦就係特別係靚。係，我見好多蝦子咧，佢係咖啡色，最靚嘅蝦子係金黃色。你睇下呢啲咧，係香一啲，腥味都唔會有嘅咯。我哋嗰時第一次我聞到呢啲蝦子，我話：哇，點解從來我知道蝦子都係腥，但係呢啲點解咁香？嗰個咁嘅蝦子咧，係真係。哇！喺呢個口度有個爆炸嘅甘香，又唔搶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又唔腥，係唔腥。呢個係好難得嘅，所以點解我咧一嚟到咧嗰啲蝦子，撥晒佢啦，拎走，就係咁樣。你唔使咁樣，嗰個眼咧係一個失望嘅眼望住我。啊！呢隻仔係你嘅聰明人。阿成，你放心，阿成，我叫過一碟俾你食。阿飛哥，多謝你帶我嚟呢啲橫街窄巷嗰度咧去揾嘢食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成日咧最憎咧就係咧，淨係識去嗰啲咧大鋪頭嗰度咧買手信，但係其實咧有好多地方咧有啲小鋪頭攝埋埋咧，好似哎呀四眼哥咁樣啦。喂，嚟你呢度仲未食花生？細蚊仔咧，我最中意食咧就係魚皮花生。你知點解咧？襟食啊嘛，一粒咧含咗個口度幾耐啊，轉下啲味可以轉好耐啊。有陣時啲魚皮花生咧，點解橙色嘅？係啊，都係鹽嚇，符合嗰個而家話法例嗰啲咧，一定係咁樣色素淡。有時中意揀咩心啊咩色。有時真係橙色啊嚇，高叔你睇下。有陣時我哋嗰啲魚皮花生咧，橙色嗰啲咧殼好鬼厚嘅咧，係硬身。呢個仲好食啊！脆啲。哇！攞命啊！呢個攞命啊！你知啦，我咧眼闊啊肚窄噶嘛，咁啊買好多嘅，買到翻去咧，譬如呢啲蝦子花生咧，等一陣咧佢腍晒，有咩秘訣咧？因為咧本身層皮咧等於好似蝦片咁樣膨化咗噶嘛，一拎出嚟咧，佢一路吸咗水分咧，節咁啊潮啦咁樣，所以能夠咧少量拎出嚟食，揸翻去先。我揸住嗰個裏邊嗰度都腍啊！都有咁多空間咧，盡量點解排晒氣冇氣啊嘛？哦，即係咧撳晒啲氣出嚟，等佢冇晒氣，咁揸盡佢。呢個時咧再攞一個罐或者樽咧，再相同碗先肯定得。花生哥啲花生咧，咩叻馬之處咧？最低層嗰啲咧就係咩咧？硬而不脆。但係有啲咧，佢都係鬆脆，但係咧有咬到一下咧，佢係唔開嘅。有啲係炸唔開嘅。阿花生哥嗰啲花生咧，粒粒咧鬆脆嘅。佢膨化到啱就嗰度啦。使唔使買部車仔你拉翻香港啊？又嚟呢度搞咩咧？搞咩？買杏仁餅啊？係啊，買手信啊！呢個好似嗰間普羅大眾都識㗎，不過個字嗰個咬音有少啲唔同啫。係嘛？喂，呢個似係好古舊嘅。係啊，呢度咧有肉心餅啊！即係中間有一片肥豬肉，冇錯。哇！嗰啲啊，而家難揾到不得了。係啊，我有興趣睇佢哋喺度搞乜嘢啫？呢啲係綠豆粉。綠豆粉。係。然後嗰啲咧就係杏仁粒。好鬆化，唔會實剝剝嘅喎。喂，全部係手做嘅喎，真係嚇。係啊。喂，一日可以做幾多個咧？趕貨咧就3000到。哇！一日做3000個啊！哇，真係。喂，咁嗰啲豬肉嗰啲咁樣點樣揼落去咧？示範俾你睇下啦。好啊。好啊。咦？哇！調咗。係。我再冚面。啊！成個餅香咗好多嘅喎。香啊！金香啊！係啊！呢個係咩肉咧？嗰嚿咩肥豬肉咧？實嘅豬嘅實嘅背脊。哦。豬嘅背脊。哦。全部都係揾炭火背嘅。而家有啲就用
電咧咁樣開水，跟住仲炭嚟再燒翻熟嘅。即係用電嚟焙乾水分，然後再用炭燒翻香個味道。哦，喂，成個工序要幾耐啊？我諗都要1個鐘。成個鐘啊？哦，阿餅婆，阿餅婆，你啲餅啊真係得啊！慢慢啦，我中意個餅仲厚啲添。仲厚啲啲。我如果嫌個餅咧太薄啦。你嗰嚿木咧發薄咗。哦，係真係啊！要新印咧就厚啲。就厚啲啦。係我哋就唔印㗎啦，不停換㗎。佢中間有條豬肉真係好香啊！帶我嚟夾公仔啊！係啊！喂，呢度咧，我覺得咧，你咧就似啲金魚佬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嗰啲良家婦女咧，啊，你喺度氹啲良家婦女咧。喂，我見呢度邊度有食肆啫？你真係又點喎？埋咯，匿埋㗎。美容、美髮、美容都有，但係要行前少少啦，有間收埋好好食嘅地方。咦？喂，呢啲咧，如果唔係澳門人咧，我諗啊都唔識揾嚟呢度。點揾啫？都唔係大街大巷嘅。啱啊！嚇！哇！呢啲啊，食精啊，梗係。不嬲都咁靚㗎。咁大隻，莫非消防？真㗎！澳門啲麵包咧，絕對咧，普遍嚟講好食過香港。呢啲我都唔理佢裏邊係咩肉啦。哇！呢個包得唔得啊？好得啊！呢個咖喱咧好得啊！呢個咖喱好得。老細話呢個係用印度式嘅咖喱，就唔會好似出邊嗰啲其他東南亞國家嗰啲咧，就好多椰汁味，然後咖喱唔夠香嗰啲。咁你特別係用個包嚟飲咧，係唔夠嗰種香味嘅。係，因為佢有牛腩，牛腩，再有個肉味喺度咯。如果你話呢個汁啊，淨係蔬菜咧，就個味道比較冇咁重。得啦。試下隔離嗰個係墨魚丸。真係好味呢個都唔錯。最難嘅地方咧就係咧，佢咧即係一個乒乓波咁，一啲都唔實。唔實。但係咧，到出邊嗰啲 crust 嗰度咧，即係嗰個皮炸皮嗰度咧，係鬆嘅。係啊，係鬆嘅。係鬆嘅，呢個咧就係最難。同埋墨魚丸係一定要做到係雪白嘅，好多係做唔到咁雪白嘅。阿卡，嗰個羊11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你覺得香草好食定係？點解叫羊11啊？佢係就係攞肋骨，就係嗰個 rack。係啊係，佢就係攞嗰11個。咁咧啲羊係幾個月大嗰啲細羊嚟㗎咁啊！嗱，我就中意呢度啲羊肝咧。佢係呢邊咧就燒到係好香脆啦，但係呢邊係啱啱仲有啲紅色咁樣，然後咬入去好多肉汁嘅味道。我哋食咧就覺得佢入邊真係燒得好靚咯，好多汁。要唔要試下嗰啲54年？試下我牛脷啊！牛脷，牛脷有興趣喎。厚切嘅，好好食添喎，唔會乾咯。係嘛？好食。又唔酥，係啊，好脆口，又油香。我揀隻牛脷咧，一定要揀中間係粉紅色，圍住個邊係白色，再出邊係一個深紅色。Audio 講一次，中間係紅色嘅，阿成側邊係粉紅色，錯 ，Ryan 中間咩色？側邊咩色嘛？聰明人啊！中間係粉紅色，側邊白色，而後邊定裏邊係粉紅色。Esther 中間係粉紅色，個邊就白色，最外面係深紅色。得唔得人驚啫？呢班菇竟然跟咗我2年，救命！